邀請到澳門心理學會秘書何淑賢 Tracy 上嚟啦，同我哋講下關於職場工作倦怠嘅問題㗎。咩叫工作倦怠啦？同我哋平時話，哎呀今日唔想返工啊，有乜分別咧？即係唔想返工，我諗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呢個諗法嘅，好正常啦。即係所以有啲 Monday Blue 嘅一啲講法啊嘛。咁如果唔想返工嘅話，通常我哋可能瞓一覺啊，同同事傾傾偈，做下運動咧就可以舒適到緩解到呢個情況㗎啦。不過世界衛生組織啦，其實佢對於工作倦怠咧係一個好明確嘅定義嘅。就如果符合呢3個條件咧，可能就真係要留意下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對於工作咧已經係冇辦法去再俾更多嘅能量啊！我哋已經到耗竭嘅呢個程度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工作環境咧，就真係冇辦法令到我哋可能發展到我哋自己個人嘅價值感啦、意義嘅感覺。咁第三個啦就係對於工作嘅一啲人事物啊，係變到非常之嘅冷淡冷漠，所以成個人咧都好似一個冇動機啊、好低迷嘅狀態。即係好消極嘅情況啊！一返工咧就諗到返工就已經係有一個好消極嘅冇晒熱情嘅情況咁樣。咁其實咧有工作倦怠呢個原因咧，係咪因為佢本身咧一個抗壓性比較低咧，會唔會有關係嘅咧？咁呢個都係一個迷思嚟嘅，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係咪做唔到嘢，所以先會工作倦怠啊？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我哋研究啦都發現到係嗰啲比較積極、比較有高動機，甚至係完美主義啊、好高責任感嘅呢班人咧，其實先會容易對工作產生一個倦怠嘅感覺。即係我哋可以諗，其實佢哋真係當工作係一回事，甚至會將個人嘅價值感啦同工作係攬埋一齊嘅。所以當佢哋喺工作遇到一啲挫敗、可能失敗嘅時候啦，就容易覺得係咪自己都做得唔好啊？所以呢啲情況容易令到佢哋覺得冇咁舒適咯。即係可能佢哋都本身係有一定程度嘅要求啦，或者係有一個高度嘅期待。咁如果 miss 唔到，即係對接唔到嗰個期待，就會覺得有種挫敗感，就出現咗工作倦怠啦。咁其實咧，會唔會話邊個行業咧比較容易有工作倦怠嘅情況出現啊？係一啲機械性工作啊，定話即係比較文書類啊，重複性比較強嘅工作咧？有3種行業係要特別留意一下嘅，即係一個係醫護人員啦，跟住教育人員啦，同埋一個係啲軟體科技嘅人員嘅。因為醫護人員其實佢哋可能大量面對一啲生死離別嘅呢啲重大嘅議題，所以一旦我哋成日去重複接觸到呢啲重大議題咧，其實個人係會非常之冇動機，冇辦法再去俾多啲嘅同理心出嚟㗎。咁如果係教育人士嘅話咧，其實佢哋都係要面對好多嘅小朋友啦，甚至要處理好多行政嘅工作。咁另外就係一啲科技人員啊，就好似你啱咁講啦，佢哋成日都會接觸啲重複性不斷喺度重複嘅嘢。加上而家科技都好發達，我哋要不斷去學習新嘅嘢，所以對佢嚟講咧，日日都要處理大量嘅問題啊。然之後又唔係同人互動嘅喎，可能都令到佢哋覺得呢份工會唔會嘅價值感都比較低少少。會唔會其中一個原因咧，都係因為以上嘅行業咧，都係壓力比較大咧，都係有影響嘅咧？係啊，佢哋工作壓力嘅負荷都幾超時嘅，甚至係可能要輪班添啦。係啊，呢度都有影響啦。咁如果真係有工作倦怠咧，通常會唔會話係新投入職場啊，定話係做咗好多年啊？會唔會有一個時間段咧係比較容易出現呢個情況嘅咧？會有2個時間段係比較常見到呢工作倦怠嘅。第一個咧就係出乎意料地，我哋發現啦，其實係入職嘅1到3年容易有呢個階段嘅喎。可能係同佢哋原本想像嘅嘢唔太一樣。因為佢哋可能原本係希望喺呢個職場度發展出自己嘅一片天地啦，實現到自己嘅一啲理想。不過當佢哋入到職涯1到3年，發現點解好似都係咁樣嘅，可能只係公司嘅一個小螺絲咁樣，佢哋就會覺得其實唔值得咯，所以先會有啲躺平嘅説法啦。咁第2個高峰期咧，就係當一個人去到職涯嘅中期啦，佢哋做到中階嘅主管嘅時候，咁呢啲時候咧，佢哋好少就係真係做前線嘅服務噶咯喎，佢哋比較係做文書啦、行政啦，處理好繁瑣嘅一啲流程。呢個時候好重複啦，又會令到佢哋覺得真係可能冇乜意思啊。或者管理上都遇到一啲困難啦。咁如果真係出現咗工作倦怠啦，咁對同事同客戶都會變得冷淡麻木啊，係咪都會嘅咧？係啊，呢個都係世界衛生組織嘅其中一個條件咧。咁我哋可以知道我哋大腦其實一個係非常消耗能量嘅一個結構嚟嘅。我哋如果要用到同理心啊，對人要有熱情啊，有情緒反應咧，係會用到好多嘅能量啦，泡泡糖啦。所以當我哋對呢個環境已經覺得
已經需要遠離嘅時候咧，我哋嘅大腦就自然唔會再用資源係放喺同人嘅連結裡面㗎啦。就好似一部手機啦，佢一直充唔飽電，咁自然佢就會開啟呢個慳電模式咯喎。慳電模式我哋就會淨係想集中注意做自己嘅嘢。明白。頭先提到環境啦，有個 terms 咧都叫做舒適圈啦，會唔會話都關事嘅咧？就係話即係頭先講到話1至3年啊，已經過咗一個新鮮感嘅期間啊，跟住就去到中層主管咁樣啦，又係已經係對住呢一個行業啊，對住呢班同事啊，都好耐下，即係有冇可能話要跳出下一個舒適圈都可以調整到心態咧？會唔會呢一個都係一個正向嘅思維方法咧？其實呢一個方法都係有效嘅，因為如果我哋工作倦怠嘅話咧，係我哋大腦就冇咗一個創新啊、創意嘅感覺㗎啦。如果我哋一直都係做好類似嘅嘢、重複嘅嘢啊，接觸好習慣嘅嘢嘅話咧，我哋大腦就自然就會慳電咯，會覺得每日都係自動化㗎啦，咁唔需要再產更多嘅能量嚟去做呢件事，所以啲人先會可能出下國啊、轉工啊，甚至去爬到一個更高階嘅一個職位。但係如果你講到要跳槽啊，或者要出國啊，都係一個比較大嘅壓力嚟㗎，都唔難㗎。咁如果真係冇辦法啦，要留返原本嘅工作崗位啦，又出現咗工作倦怠呢個情況喎，可以通過啲咩方法嚟到做調整咧？一般人啊就會佢哋成日都話，我哋要正向思考啦，咁我哋就要轉下我哋諗法。不過其實呢個講法係有啲困難嘅，對佢嚟講咧，我哋嘅大腦嘅呢個理性嘅區域其實已經冇乜能量㗎啦。咁呢個時候仲叫佢哋調整呢個諗法啦，對佢嚟講係好困難嘅。所以我嘅建議第一個啦就係我哋唔好再真係好依靠我哋個理性腦啦，不如我哋先褪翻下一步啦。我哋同自己講話，呢個狀態其實我都知道發生咩事，我都允許呢個情景發生。咁第二件事咧就係，如果可以嘅話啦，就非常之建議每一日至少都要俾1個鐘嘅時間俾自己啦，同呢個工作去做一個斷聯。我哋就唔好再睇工作嘅信息啊，腦裏面都停止去思考呢啲嘢啊，俾自己一個空間去沉澱下、冷靜下。第三個啦就係都好有用嘅，就係我哋真係需要幫自己設定一個限期。喺呢個限期嘅時候一到啦，如果我哋工作環境佢冇改善，我哋自己心態、我哋個狀態都未調整翻咧，真係需要去考慮係唔係要去換一個工作環境，令到自己有啲新鮮感啦，有啲創意啦，係跳脫翻呢個舒適圈嘅。好多人都教啦，即係唔好帶工作嘅情緒啊翻嚟屋企啦。咁其實咧，之前都聽過一個方法啦，就係翻到屋企嘅時候咧，第一件事咧，首先咧就係先沖個涼，咁咧就當一個浴室啦，係一個結界咁啊。呢個係人哋嘅説法啦嚇，咁跟住咧就係將沖涼嘅呢個時間做一個心情嘅調整，咁咧就千祈唔好再諗工作嘅事啦。其實呢個方法係咪有用嘅咧？即係同將屋企同埋工作區分開，咁會唔會話調整到一個工作倦怠嘅情況咧？係㗎，呢個方法其實非常之有用，我都聽過好多我嘅客戶啦，可能都會咁講過嘅。佢哋會覺得翻到屋企沖咗個涼咧，就係做咗一個儀式。一旦有咗呢個儀式咧，佢就可以慢慢咁入翻自己嘅世界啦，同工作斷翻開。咁講我都會諗起啦，我哋之前係 Covid 嘅時候，好多人都係在家工作嘅。呢個情況咧，佢哋容易就會分唔清到底而家工作啊定係生活撈埋一齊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出現工作倦怠啦。咁如果你講到在家工作啦，咁有啲工種就必須真係要攜帶工作翻到屋企。咁對於呢啲人嚟講，如果出現工作倦怠，又有啲咩小貼士可以俾佢哋咧？譬如話，我哋可以試下喺房間就做翻瞓覺嘅嘢啦。咁如果真係要翻工啦，即係真係要工作，咁就可能喺客廳啦，或者甚至喺出邊嘅圖書館啊、咖啡廳去做嘅。呢個係都係分隔開啦。咁第二個就係記得要有翻自己嘅生活啦。因為工作係佔我哋人生嘅一部分，但係永遠都唔係全部噶嘛。所以我哋應有嘅活動啦，就打波啊、跳舞啊、運動，任何嘅同朋友接觸咧，都係需要嘅。留翻呢部分嘅時間俾翻自己先。簡單啲嚟講，就係設置一個工作環境同埋自己嘅生活咧，要分翻開嘅。跟住咧就係要適度減壓啦。咁其實咧，另外就係聽過啲人話唔好帶工作情緒翻屋企，但係減壓嘅其中一個方法咧，有可能係同屋企人啊傾下工作上遇到嘅困難。你呢啲建唔建議咧用呢個方法嚟到減壓嘅咧？
有啲人咧對呢個方法係有幫助嘅，因為佢哋係需要同人去傾佢啦。有時候自己諗真係諗唔通啊嘛。係啊。所以將工作同屋企人去傾下咧係有幫助嘅，但係前提啦係呢個屋企人佢都願意去聽，願意去俾啲問題解決嘅方法啊，或者甚至係單純去理解下佢而家嘅狀態都係有幫助嘅。因為最近啦都講到啦，接住情緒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㗎。咁其實咧未必咧要伴侶咧提供解決嘅方法，即使即係舒緩出嚟啦，講咗自己嘅問題出嚟啦，都可能係減壓嘅方法嚟㗎。咁今日啦好多謝啦，Tracy 上嚟啦，同我哋分享一個工作倦怠呢一個情況。咁啊希望